好香啊！我啲好中意用 Inula 嘅人咧，即係心臟有問題啊，呼吸系統有問題嘅人咧，有心事嗰啲。有心，我哋又要擺喺張床度瞓，好正啊！喺野山嘅呢度，成笪地都係。哦，全部都係野生嘅土木香。我哋應該係8點鐘、8點零鐘到咗呢度野山嘅土木香個場地。我哋已經摘咗呢個土木香有成個幾鐘，不過而家見有啲陽光，我哋再做一啲嘅拍攝。咁你見到呢個土木香嘅花咧係細朵黃色嘅，而佢接近開完之後咧係變咗深色嘅橙色嘅。咁我哋做採收咧，其實就要連根拔起，因為咧嗰個倍半貼內枝主要都係個根部，咁所以咧就要貼近個根，跟住咧就慢慢掹起佢，跟住咧就撥走嗰啲嘅泥啦嚇，蒸餾嘅過程就盡量減少呢啲雜質。咁呢個根連根拔，咁咧就唔好太貼身，太貼身咧就會黐咗件衫啊嚇，整污糟件衫。咁我哋咧就要將成個山頭嘅土木香咧就採收出嚟，全部都係人手摘嘅。於是乎，我哋就係要有呢個嘅手套帶嚟啦，防滑嘅手套。除此之外咧，因為琴日我哋落過雨，咁所以今日咧係容易採收啲嘅連根拔。如果唔係因為琴日落過雨，地下啲泥有啲鬆同埋濕嘅話咧，有時候佢哋好難咁樣連根拔咧，就唯有係近地做鐮刀割嘅。咁嗰個會影響咗個倍半貼內枝嗰個嘅成分比例。呢個咧，我哋今日採收完之後咧，就會翻去做蒸餾噶啦。咁我哋晏晝就睇下蒸餾嘅過程，最後 end product 係咩顏色？我哋好緊張睇 Inula 嘅顏色嘅，係咪啊？睇下翡翠綠出唔出得個翡翠綠嚇？梗係幾好陽光。頭先咧哥哥咧好好啊，知道我教書之後咧，摘咗棵聖物俾我。我諗佢今次係最大棵呢一棵啦。以你咁樣就眼觀嚟講係超過3尺高㗎。咁又連根拔，其實個根係唔會好發達。你見佢一條咁嘅板喺度硬正嘅。咁佢頭先就攞俾我睇，攞嚟教學。如果可以拎到翻嚟香港就好。好可愛，佢叫我唔好咁埋身啊，會整污咗件衫啊，有啲嘢黐住啊。咁咧頭先即係佢哋請我哋飲咖啡啦，兩個哥哥仔，Hey hello to our student 佢話咧佢哋喺呢個禮拜咧要用4日時間喺整個呢度周圍嘅山頭咧去採收呢個 Inula， 佢哋叫 Inu。咁咧就其實咧佢嗰個含油量好少嘅，450 kg 嘅花材，即係你見我哋即係摘咗呢啲啦，係只能夠蒸餾出250 ml， 即係毫升嘅精油。所以其實佢第一咧，我覺得佢貴嘅原因咧，唔好因為佢野生而覺得佢唔需要即係 invest 落去。你淨係請個人手，佢要有經驗去摘，同埋佢要走勻晒成個山頭，而佢去拎佢做蒸餾而。攞出嚟嘅油量係咁少，呢樣嘢已經係好難能可貴，更加即係要理解到咧，能夠有野生嘅 Inula 即係 Inula 嘅地方唔係好多，係啦，你要揾到佢，而你係一個合法嘅途徑去採收佢，咁所以貴係值得嘅，係啊，但係佢嗰個嘅治療能量係高啦。譬如頭先我哋都講過話，喺我哋採收嘅過程，我哋一路聞住嗰個 Inula 嘅味啦，我哋感受到無論喺心同埋個肺嘅功能上面咧，都係好 stable， 好 stable 可以話好 stable。因為我都101年紀，有心臟病，有哮喘底嗰啲咧，我係唔覺得辛苦喎。咁除此之外，我覺得喺一個嘅能量嗰個轉移，即係嗰個 metabolism 嗰個新陳代謝方面，我覺得係好暢快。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呢幾日我食得好少嘢，我係要跟住阿 Jojo 咧唔食 carbohydrates。我係一個即係食 carbohydrates 唔食。以咁嘅情況之下，我頭先做嘢嘅時候，我唔覺得攰，即係好似咧啲能量係不停咁樣可以提供到俾我去做呢樣嘢。我自己就好感受到喺我身體機制上面，佢嗰個 metabolism 係做得好多咯，係啦，即係 respiratory 啦、cardio 啊，同埋一個metabolism 即係 metabolism 嗰度都做得非常之好。我到而家其實今朝早我哋食咗少少沙律，有2塊無花果。然後就有啲 clementine 啲土產嘅柑啊
跟住就食咗個蒟蒻粉，呃鬼人嘅都冇能量嘅，有少少嘅紫菜係，日本嗰啲洋葱湯，跟住飲一杯即係 black coffee， 冇糖冇奶嘅。咁食咗2個又係呃鬼人嘅冇麵粉嘅麵包2片仔。其實我哋好急，我啲嘢食唔晒就出門口啦。咁我到而家第一我唔覺得肚餓啦，第二我覺得好有能量去繼續做啦。我哋做咗個幾鐘噶啦，我哋仲想我哋希望可以做到佢嘅1點鐘，即係總共由正式9點鐘開始咧，我哋希望做到4個鐘啊！我繼續努力。Thank you， 多謝 ，Thank you。關於我哋呢個咧農務滿滿工作 project 嘅聖誕樹咧。我哋而家想去企得似一棵樹，我哋就要摘啲細棵啲嘅 Inula。哇！但係咁摘啲細棵啲咧，苗啲嗰啲咧，原來咁樣摘出嚟好靚㗎。如果你近佢嚟睇咧，佢有啲黃色，又有啲深啡嘅即係深橙色嘅一啲嘅花仔咧。哇！即係嗰種嘅感覺好好。我哋摘一摘，擺喺宿舍嗰度。咁我哋想去下邊摘嗰啲咧，咁我哋會將啲細棵啲嘅，好下下人咁多嘅擺喺嗰啲嘅中間啲位置。其實主要都2個大哥做啦，同2個參與。其實我哋都唔係做咗，我哋都砌咗一代嘅，勉勉強強都砌咗一代，係咪啊？咁佢哋2個做咗3大代，我哋做半代咋，如果唔係3個幾4個鐘頭，係咯，我哋8點幾差唔多9點，即係未到9點之前開始做，而家12點半都未到。咁但係真係好攰啦，因為係踎低喺地下嗰度連根拔咗一次，都幾大力嘅要。咁如果真係唔係落個雨啲泥鬆嘅話咧，係更加要用力去掹佢啦，甚至乎係掹唔到啦。咁幸好頭先我哋掹嘅時候啲泥好鬆，我都未試過掹完之後跌到。係啦，咁啊而家我哋就拎翻去蒸餾啦。呢一棵我拎翻去做呢個嘅觀賞。咁呢一個咧係頭狀薰衣草，係野生嘅。我好香啊！好香，其實我哋喺度做咁個過程嘅咩？係一路聞緊啲精油味。Action！ 哇！以我咁嘅年紀，做完幾個鐘頭收採之後咧，就再做呢一個嘅蒸餾咧，一啲都唔容易啊！正所謂頭先我都係好鬼攰嚇。咁而家咧，我哋一路要將一啲嘅採收嘅花咧，就踩實喺裏面咯嚇。咁啊，不停喺度踩，佢哋咧不停喺度擺我哋今朝早採收咗嘅土木香落去。喂！咁啱啦，我咁重就攞嚟踩係最好啦。不過我諗緊咧，我隻鞋會唔會留低咗喺裏面嘅啫？除咗鞋之後咧，就而家呢個收音器同埋呢一個嘅電話會唔會跌咗落下邊嘅啫？嚇，好。咁啊，如果跌咗落去下面咧，就蒸餾埋佢嘅啦嚇。OK。哇，真係唔容易啊，好攰啦我已經，有啲企唔穩嘅感覺。哇，好香啊！啲咁多位喎喺度香。咁呢個就係蒸餾器啦。頭先我哋攞咗啲花材翻嚟之後，稱過呢一袋係100K 或者90K。咁而家係第一袋，1 bag。係咪見到好多 hydrogen 出咗嚟？呢個土木香嘅。純露，成地都係啊！成地都係，佢哋用唔晒㗎啦。係咪都精油啊？而家差唔多入黑㗎啦，咁啊做緊呢個土木香嘅蒸餾，嗰啲嘅純露走咗出嚟啦，都流晒地下啦，都收唔切啦。It's a little bit lower than your expectation. Yes. Or the oil is not too much. But how about the quality? What do you The think? quality is good. This is good. And the color, because from Homer teach that we need to know the color should be in green or blue color. So we think it's a good product. But it became green after more few days. You know? It was the same like this one. It was the same. And after a few days,
Oh, need have some this time. color. Oh, because have to settle. Yes, you have Oh, to. okay. Okay. Action. 喂，跳唔起啊你！